嘢好消息啊！係啊，你哋快啲去話俾其他人知啦！耶穌嘅屍體咧？耶穌去咗邊度啊？如果主耶穌復活咗，點解佢唔揾我哋㗎？你哋唔需要擔心，唔需要驚。你哋可以睇下我嘅手同埋腳，真係我嚟㗎。你哋甚至可以摸下我隻手。死咗嘅人係摸唔到㗎，同埋佢係唔識肚餓㗎，而我就好肚餓啦。